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咧分享一個我嘅班戟食譜啊，星期日的班戟 Sunday Pancakes， 一個咧好簡單，你朝早起身朦朦朧朧咁樣咧去做都得㗎，甚至乎之前嗰日做定都 OK 嘅噃。即刻開始啦！今次主要分享班戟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之前咧我就 po 咗一幅相出嚟，就煎 pancake 俾我個仔食，因為佢突然間話好想食咁樣。咁跟住我就問有冇人想學㗎咁樣。有好多人話想學喎，咁樣於是乎咧，我就今次咧分享我自己嘅一個食譜啦。因為咧出邊其實咧有好多唔同班戟嘅食譜嘅，不過都要咧戴定個頭盔先，因為咧我肯定啊，有人咧就會覺得阿太太教嗰個 pancake 咧，一定係咧鬆過雲啊，即係 cloud。嗱，呢一個咧係一個屋企嘅一個食譜，唔係咧就好似出邊嗰啲咧，你一咬落去真係好似咬一嚿雲咁啊，即係乜都冇啊。OK， 即係空氣一樣嘅，嗰啲咧就真係加咗好多嘢嘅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屋企呢一個食譜咧係好簡單嘅啫，咁啊但係就唔會話好似真係出邊嗰啲咁輕飄飄。不過咧喺屋企呢個版本嘅層次咧，我都覺得係已經非常之好噶啦。OK， 開始啦。首先我哋啲乜嘢咧？首先呢個咧就係麵粉，但係咩麵粉咧？呢一個緊要啦，就係咧低筋麵粉 cake flour。點解用 cake flour 啊？因為咧佢做出嚟嘅咧就係你想要嗰啲嘢啦，就係再鬆軟啲嘅 pancake 嚇。OK， 好，呢度咧大概咧就係我哋屋企嘅 size 咧4至到5塊到啦嚇，做到嘅嘢 OK， 好少嘅啫。跟住要加我哋嘅材料啦。嗱，做 pancake 咧都係因為有個 cake 字啦，於是乎咧就所有乾嘅材料咧搞咗先。首先咧我哋會加少少糖嘅，因為咧冇糖咧嗰個班戟咧就真係好冇味嘅喎。咁但係咧我哋又要加翻少少鹽啦，調翻個甜味出嚟咧，咁成個班戟咧就會好平衡啦味道。好，跟住我哋就會加一啲咧就係baking soda。baking soda 做乜嘢咧？ baking soda 咧就係令到佢咧輕啲啦，就鬆軟啲啦嚇。OK， 好啦，跟住 baking powder。咦，咁點解呢兩個都加啊？咁樣嗱，baking soda 咧我哋唔可以加得太多嘅，因為咧加得太多嘅話咧，個班戟咧係會有陣嗰啲鹼水味，好難食噶。OK， 咁於是乎 baking soda 我哋落啲咁多，但係 baking powder 咧我哋可以落多啲咁，因為咧其實 baking powder 咧都會幫手咧整到呢一個班戟咧係較為鬆軟啲嘅嚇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撈勻咗佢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加一隻雞蛋咯，濕嘅料啦，呢個係咁濕嘅料咧，我哋輕輕撈佢，唔使撈得太勁噶。好啦，跟住咧加牛奶咯噃。嗱，平時咧我做呢個班戟嗰陣時咧，我真係唔會量度嗰啲嘢嘅，因為咧其實又真係認真咁講啦，班戟咧嘅份量啦嚇，好視乎個人嘅喜好嘅啫。其實你記住嗰啲材料，但係嗰個份量咧係 up to 你去搞嘅啫。所以咧你盲做都得㗎，即係求其有嗰啲材料加落去就得㗎啦。咁跟住咧你試下整出嚟，咦？呢個唔係好啱我食喎，咁樣咁咪再試下呢個減啲，嗰下減啲咯嚇。OK， 好啦，嗱牛奶咧，我哋逐少加，我哋咧唔好搞到佢咁大力。OK， 好啦，再加啲。好嗱，我個結度咧差唔多㗎啦。當你咧攞起上嚟嗰陣時咧，你會見到佢有少少喺個面度浮到出嚟嘅。個浮到出嚟意思咧，即係你好似見到條線咧浮咗喺面度，但係又唔係好結嗰隻。OK， 咁就 OK 㗎啦。跟住仲有一樣好緊要嘅要加嘅咧，呢一個 vanilla 嘅精華。加咗呢個之後咧，你呢一個班戟咧，哇！一煮出嗰時咧，好香㗎嚇。OK， 嗱當然咧，你可以唔係好似我哋落咁多啦，可以落翻少啲啦，嗰個 vanilla 精華。好，唔好搞得咁犀利。你個班戟嘅 batter 咧，經已咧搞掂啦。嗱，頭先咧我講過咧就係你可以咧之前嗰日整定都得㗎。咁啊點咧就係 boom 呢一個普通咧喺一啲家居鋪都買到嘅擠樽啊嚇。咁然後咧你話哎呀星期日太早，我真係唔想起身啦。星期六或者之前嗰日啦嚇，就整定倒晒落去，然後放喺雪櫃，跟住第二日咧熬佢，然後咧就直接咧跌落去嗰個煎 pan 度煮。咁都 OK 噶，你呢度即係可以整晒全家人嘅
pancake 嘅batter 都 OK 嘅喎 ，OK 得唔得啊？所以咧之前嗰日整定嗰個 batter 放落雪櫃，跟住咧禮拜日朝早咧就可以一起身就攞出嚟煎咁樣煮，好簡單嘅啫。我而家可以開始煎啦噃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開始煎個班戟咯噃。嗱，我哋用一個平底鑊啦嚇，呢個平底鑊咧最好就真係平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嗰啲班戟嘅 batter 咧就會周圍走噶啦。你屋企咧可能有啲平底鑊咧就係已經用咗好耐啦，咁然後咧就歪嚟歪斜嘅咁樣。如果你真係都應該啊，我覺得就係想做一個好啲嘅班戟或者煮得好啲嘅餸菜咧，必先利其器。再買翻個平底鑊啦嚇 ，OK， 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整熱咗個平底鑊咯噃。嗱，因為咧呢一個鑊咧就唔黐底嘅，咁啊於是乎咧我哋就唔使落油啦，咁啊非常之好嘅。仲有一樣嘢，我通常咧就會用一個咧尖啲嘅湯羹咁樣啦嚇，類似咁，然後咧倒落去嗰陣時咧就會易好多嘅。好啦，嚟咯噃，撈少少先。嗱，你見到有啲粉粒嘅話咧，唔使擔心㗎 ，OK 嘅，一陣就唔見㗎啦。好啦，最緊要咧就喺中間嗰度落，由佢咧變大，咁佢自然咧就會散開噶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就預備定一個碟啦，咁啊就係用嚟裝你啲班戟啦。當然鑊鏟，唔該晒你 Stormtrooper。嗱嗰啲班戟咧，你會見到佢幾時可以反咧？就通常咧你見到呢啲有泡泡咧出現咗之後咧，大概呢個情況咧你都可以反噶啦。嗱，亦都可以話定俾大家聽先。如果你真係平時冇做過班戟喺屋企嘅話咧，你想佢易啲反嘅話咧，你見到啲 pop 出嘅時候咧，再等多一陣，即係大概10零秒到啦，然後先反，咁咧你嗰啲漿咧就唔會咁容易散啦，就好似我咁啦。哇，就係咁啦。OK， 嗱反咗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咧佢係好快咧就已經係 ready 噶啦，係啦。已經搞咗啦。嗱，通常我平時咧就唔會反嘅，但係我可以俾你望一望，就係咁樣嘅，得唔得？嗱，喺呢個廚房咧，我已經聞到好香嘅班戟味啦。係邊度嚟嘅咧？就係嗰啲蛋香啦，同埋嗰個雲呢拿精華嚟嘅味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呢個班戟咧經已搞掂啦，放喺個碟度。跟住仲有一樣嘢爭啲唔記得講嘅。假如咧你做完個班戟之後咧，你有啲咁樣嘅一粒粒嗰啲班戟碎喺度咧，盡量整走咗佢，因為咧黐落你嘅第二個班戟度咧就非常之差噶啦嚇，會好燶嘅。有一張紙巾輕輕撥走佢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再提一提你頭先咧，我哋咧就用緊呢一個中火啦。咁我哋可以咧再較慢少少，因為咧個 pan 咧只會越嚟越熱嘅啫。咁啊繼續咧就做第二個咯。咁由佢咧重複翻咁嘅動作咧就得噶啦。OK， 繼續煎啦噃。食得啦，咁當然食一啲咁好食嘅嘢，我哋由我哋嘅專業試味員阿 Kate 嚟食噶，係咪啊？係。即係嚟壓啦。好，你切啦。不過咧，都要同大家講聲啦，其實呢個份量咧係4塊嘅，但係咧我第一塊咧就興奮得滯，就大塊咗啲。於是乎發生咩事咧？第4塊咧就係咁啦。呢塊俾你啦，好嘛？好嚟啦，食啊！你可以點少少嗰啲 maple syrup 喎，好嗎 ？OK， 你有冇試過牛油啊？你都冇試過牛油，佢哋好得意喎，啊唔中意食牛油喎 ，funny。好嚟啦 ，OK，try 茶麵貓咁樣，係啦，弊啦，會唔會開啟咗邪惡之門咧？試下啦，好唔好食？好食。好唔好食？好食。嗱，呢一個星期嘅班戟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咁啊之前都話啦，整定都 OK 嘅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個 video。Thank you so much， 可以繼續食啦你。